其呢啲園林嘅樹木就唔係話我哋嘅好細科嗰啲樹木嚇。我哋呢個小區咧，即係人氣都十足嘅大家睇下啲小橋流水幾靚仔係嘛？裝修保養嘅話，睇翻我哋有冰箱、洗衣機、熱水器呢啲嘢咧都係配備齊嘅我哋嘅餐台沙發呢啲都新淨一滯有啲單位可以上嚟睇係嘛？早啲訂就可以保證你可以租到呢啲靚單位啦。租金價位預算咧，但係同大家講翻呢種單位咧，你要去到3200蚊到3600之間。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大菠蘿。咁我哋拍灣區啲樓盤咧，即係建議大家依家港人朋友翻嚟買樓咧，建議係先租後買。咁我哋今日拍呢個租盤咧，係我哋佳景康城3期嘅。點解話3期呢個樓盤咧，佳景康城咧，佢比其他小區或者單位咧租金要貴少少咧？我哋依家咧就從我哋嘅地下車庫呢度拍起。地下車庫呢邊嘅話，同大家講翻，平時我哋有嗰個清潔阿姨小姐姐，我哋話嘅要去開住嗰啲機器拖呢啲地啦，抹一抹乾淨少少我哋地下車庫呢度咧，高度咧高少少有拆晒呢啲我哋叫做綠色嘅地坪漆咁樣嘅我哋從呢個地下車庫呢度行過去，準備上去睇睇我哋嘅花園，我哋呢個小區嘅細節位置。任何地方可能比其他小區要做得好，所以話佢嘅租金貴翻少少，其實好正常嘅。因為我哋港人朋友咧，即係對呢個居住嘅環境品質要求高少少嘛所以話睇翻啲小區咧，就即係都中意呢個小區多啲咯，係嘛？首先睇翻下我哋地下車庫入嚟嘅呢個大堂大家睇到我哋呢個大堂咧就叫做4星級5星級酒店咁樣嘅，寬敞明亮，係咪先？即係舒舒服服嘅。等一等，我哋等一等嗰個管理處嗰度開呢個門先。呢個咧係個自動門，但係咧一定係要有我哋嘅呢啲的卡啦、密碼啦咁樣至可以上到去嘅。等我哋保安處響應先。咁平時嘅話咧，呢度都係一個叫做安全嘅咁我哋3期呢啲小區嘅話咧，人車完全分流嘅，所有嘅電動車，要麼你停喺小區外面要麼你開入嚟我哋話嘅地下車庫咁我哋咧等陣都上去我哋花園嗰度咧，都拍翻俾大家睇睇我哋花園幾靚仔先。好啦，我哋上到嚟花園呢度咧，帶大家睇睇我哋呢度嘅花園。我哋呢個花園咧，我哋可以咁樣形容叫做有小橋流水啦仲有大家可以睇到我哋呢個地面咧，呢跑道咧，即係叫做咧呢個環境衛生我哋話嘅港人朋友應該係可以完全可以接受得到嘅，乾乾淨淨 OK 你呢度嘅小橋流水咧，大家可以睇到我哋啲綠化都幾靚仔，尤其呢啲園林嘅樹木就唔係話我哋嘅好細科嗰啲樹木我哋呢個小區咧，即係人氣都十足嘅大家睇下啲小橋流水幾靚仔係嘛？呢啲植物係嘛？就唔係話啲即係夠大棵，即係綠化率咧夠高嘅係嘛？我哋呢度咧仲有，因為畢竟我哋呢個叫做北花園咧，就花咗重金去打造嘅3期呢度咧有呢個北花園，有南花園係嘛？咁樣我哋咧都想去我哋嘅即係樓上睇翻下我哋嘅呢啲單位，仲有咧同大家介紹翻咧我哋呢啲大堂我哋啲小區啲大堂咧即係叫做每個細節的位置，地下車庫又好，大堂又好，佢呢個叫做大門或者我哋嘅樓梯間呢啲佢設計得咧就即係舒適，所以我哋好多港人朋友咧翻嚟睇到呢小區之後咧，你哋睇翻其他小區咧，可能佢接受唔到呢度係我哋1樓嘅大堂，即係譬如如果假如有時有朋友嚟，大家坐喺呢度傾偈咁樣係嘛？即係都唔使話翻到屋企，樓下坐呢樣都咁舒適舒服我哋再上去我哋樓上咧，就係睇翻我哋嘅單位嘅裝修情況先，因為咧呢個大堂咧，我哋嘅燈光咧係足夠。即係叫做明亮嘅平時嘅話咧，我哋嗰個物業咧
佢會開埋啲燈俾你，晚上會關埋入嚟咧，有埋我哋啲空調啊，好舒適，好舒服啊！我哋睇到我哋呢啲 lift 嘅外牆啊，用材用料啊，即係俾你嘅感覺係特別之舒服嘅嚇。咁我哋等陣咧就上去樓上拍翻單位嘅裝修俾大家睇。好啦，我哋嚟到樓上嚇，睇翻下我哋呢號單位嘅裝修情況、保養情況先。咁呢號單位咧就950尺度，89平方嚇。咁我哋呢個廚房咧就腰正型嘅廚房嚇，我哋配咗呢個叫開發商裝修，配咗雪櫃冰箱啦，仲有我哋嘅呢個戶型咧係屬於一個叫做南北通對流單位嚇。咁同大家講翻，我哋3期早期嘅呢種單位咧就其實比我哋依家4期賣緊嘅嗰個89方戶型咧，其實靚仔少少嘅，因為依家呢個戶型咧叫南北通對流嚇。裝修保養嘅話，睇翻我哋有冰箱、洗衣機、熱水器嚇，呢啲嘢咧都係配備齊嘅啊。我哋嘅餐台沙發啊，呢啲都新淨一滯嚇。仲有咧講翻我哋話，雖然話租金貴少少，但係我哋嘅視野感覺值唔值咧？啲露台位咧，帶大家出嚟睇睇露台嚇。呢個高層視野景觀冇遮擋係嘛？即係睇上去咧好舒適舒服嘅嚇。所以有時我哋話貴嘅幾嚿水，我哋都係值得嘅嚇。即係再睇翻下我哋啲房間配備嘅呢啲床褥啦，係嘛？對於燈飾啦，我哋呢個開發商咧，佢最靚仔，佢配備嘅係叫全部係風管機嘅，同大家講翻即係客廳又好，房間又好啊，係嘛？咁我哋呢套單位咧就可能話衣櫃增少少，因為兩個細房間咧佢係冇衣櫃嘅主人房就開發商有配備衣櫃。呢個係公共洗手間我哋嘅開發商呢個裝修咧確實係夠靚仔即係手工都好我哋睇翻下第二個房間呢邊，都係配到1.5米嘅床位，仲有2個床頭櫃嘅即係可以擺放多少少嘢。即係嘢咧，有時候唔好要太多，咁我哋咧就自己搬嘢入嚟咧，就唔會覺得話成間屋堆滿晒嘢。主人房呢邊呢個我哋叫做窗邊位咧，佢就做到一個儲物櫃嘅，俾你，即係放到好多嘢，呢度都可以望到我哋花園嘅呢度1.5米嘅床位重點咧就係呢度咧，佢開發商咧送咗一個衣櫃咁我哋叫做開發商裝修，呢度咧又夠新淨，呢個小區係嘛？呢啲衣櫃嘅用材用料又靚喎，大家講翻，你只需要花個3000零蚊度，你就可以享受到我哋話呢啲百幾200萬呢啲裝修即係享受，即係適應呢個灣區生活呢個主人房、洗手間我哋都係叫做座廁嘅呢度嘅燈光設備全部都係開發商一手即係贈送俾我哋業主嘅咁後期嘅呢度叫做電視呢啲家私家具咧就係叫做我哋業主自己配置嘅每個業主咧配置嘅呢啲家私家具咧就係有少少區別嘅，但係最重要一點，假如你想翻嚟呢個玩呢個品質生活少少好嘅小區，坦洲天花板呢個樓盤咧，其實你租嚟住咧絕對係值嘅，即係貴幾嚿水絕對係值嘅。咁呢種單位咧，我哋喺小區咧講真嘅，平時咧就單位唔多。如果有中意呢個小區、中意呢個單位嘅，記得提早 WhatsApp 大菠蘿，即係你可以提早話有啲單位隨時可以通知到你。畢竟呢單位出嚟之後咧，有可能你睇到呢條片嘅時候，我哋呢啲單位租咗出去如果你早玩大菠蘿嘅話咧，早啲可以預訂，有啲單位可以上嚟睇係嘛？早啲訂就可以保證你可以租到呢啲靚單位啦。租金價位預算咧，但係同大家講翻呢種單位咧，你要去到3200蚊到3600之間咁我哋呢啲市場成交價位咁樣，最重要係房源唔多，所以大家記住，想玩呢啲一手樓、二手樓，記得 WhatsApp 大菠蘿我哋咧對啲小區嘅熟悉程度咧，我哋嘅叫做咧了如指掌希望咧可以幫你喺灣區租套靚樓購置一個靚嘅家咁樣。好啦，今日呢條片介紹呢度，拜拜。